大家好，我叫做 Rudolph。你哋想唔想知道我嘅故事啊？我哋即刻開始啦！哇，又到聖誕啦！好多馴鹿一齊搬禮物，齊齊整靚雪橇，等聖誕老人聖誕節可以勁開心派禮物俾小朋友。我每次見到佢哋準備聖誕，都好想衝埋去，但係佢哋全部都笑我。嘿，你個鼻紅到似番茄咁啊，好奇怪啊！就係因為呢個紅色鼻鼻，冇人想同我玩。點解我要同其他鹿唔同啊？我唔驚，我要去搵聖誕老人，佢一定會幫到我手㗎。但係一天黑，我一路行，我個鼻越嚟越光，所有人見到都笑我。我唔理佢哋，我繼續跑去聖誕老人屋企。咦？門口有張紙寫住聖誕老人放假中，26號先返嚟，咁點算啊？我唯有慢慢行返屋企，經過返頭先條路，繼續俾佢哋笑我。返到屋企，我忍唔住大喊，我同媽媽講晒我唔開心嘅事。媽媽抱住我，摸住我個頭話：Rudolph， 你個紅色鼻鼻唔係奇怪，其實係你最特別嘅地方。相信自己，你一定有屬於自己嘅光芒。突然間屋外咚咚咚大力敲門，好多馴鹿嚟搵我哋，好緊張。咩事啊？我同 Rudolph 親子時間啊！有隻馴鹿忍唔住打開咗道門，舉住塊大牌。弊家伙，聖誕老人唔見咗。點算啊？原來聖誕老人唔係去咗旅行，而係失咗蹤。想知之後會點？聖誕老人究竟去咗邊？12月，快啲嚟屯門大會堂文娛廳欣賞普劇場合家歡音樂劇《Rudolph 聖誕歷險記2025》啦！除此之外，我哋今次仲設有親子工作坊，同各位大朋友小朋友一齊玩親子遊戲，做小手作。而家仲有套票優惠添，可以一家大細同埋啲好朋友一齊睇啊！到時見啦，預祝大家聖誕快樂，Merry Christmas！